愛上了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，去講心中理想不會俗氣，猶如看得見晨曦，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。我說過如何一起高飛，這天只想帶走還是你，情感有若行李，仍然沉重待我整理。不管有沒有機，給我體貼入微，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。當世事再沒完美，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。你知唔知啊？做人最戇居咧，就係自尋煩惱。你而家問你自己，你係咪想同阿彪分手？咁你已經有咗答案咯。如果你真係中意佢嘅，你一定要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我啱想斟杯水，咁夜嘅？凍水熱水啦，我幫你斟。唔使，我自己得㗎。我沖個涼先。我醒咗啲返工未搞，你瞓先。三文治屋外面嘅垃圾桶差唔多滿瀉啦，麻煩派人落嚟清理啊 ，Over。唉，真係唔想見到嘅人，竟然俾我見到喎！哇，我叫人清理垃圾啫喎，你唔使當我係垃圾咁厭惡啩？如果你再唔同我哥一齊消失嘅咧，你真係好令我厭惡啦！究竟你幾時先肯同我哥去旅行嘅咧？咁你大哥仲未攞到假啊嘛？而家做嘢係咪緊要過玩先？橫掂都唔知佢幾時攞到假。不如去讀個自我增值課程仲好過。我真係唔信攞幾日教都咁難啊！總之佢咁講啦。啱啦，問下個揸 fit 人先。潘姐姐，嚇，我要投訴。我哋最近收到好多信都係讚你哋機頭嘅喎，冇嘢要投訴啦啩？我投訴你唔俾人放假，破壞人類生態自然嘅發展啊！例如咩結婚啊、生仔啊、拍拖嗰啲啊。我唔知你講緊乜嘢喎？你嘅顧客關係部真係咁忙，有假都唔放得。唔係啊，呢排係淡季，啲 case 係少啲。我都唔知幾希望啲手足啊有假，快啲放晒佢啊！如果唔係啊，遲啲旺季起上嚟，真係放佢都放唔到啊！嗱，你嘅投訴咧就理據不足，我唔接受啊！我有嘢做，走先啦。拜拜。大佬搞乜鬼啊？我哋不如問清楚佢啊！冇，佢咁做一定有佢嘅理由㗎嘛。我做嘢先啊。
啊！我表妹咧又要我陪佢食飯啊，咁點算啊？我點知你啊？唔係你諗計啦，我想推佢，但我又唔知點推佢喎。咁你話如果我唔知你阿哥，冇咁好氣理佢，你阿哥要你理，唔係啊嘛？你知咩啊？不過我唔理佢就冇人理佢噶啦。喂，你走先啦，再等我喎。但我唔想去喎。去啦。喂，你好得閒咩？嚇？哇，睇樣你得閒啲喎，你唔係要上 workshop 嘅咩？一早上完啦。嗱，我嚟問你啊，點解你有假都唔同蘇怡去旅行？滿姐同我講咗㗎啦，你唔好再揾藉口啊！睇唔睇到我做緊乜？check 緊機位啊！機位啊！所以打晒攞話晒俾人聽我做緊乜啦？俾翻啲驚喜，俾翻啲浪漫地好唔好？啊，細佬皇帝。得，只要你肯同蘇怡去旅行咧，就乜都得啦。喂，你唔好阻住我，到時攞唔到機位，我為你市民㗎喎嚇。OK，即刻消失。喂，翻屋企食飯啦，今晚。8點啊？嚇？咩啊？拜拜。嗱，我哋一落機咧，放低咗啲行李之後咧，即刻去食龍蝦餐。食龍蝦餐咧，我哋去沙灘嗰度玩，哇，玩咗成晚啊，老婆。喂，無驚無險又到3點啦咩？啊，係啊，頭位嗰邊嗰間旅行社個招牌未釘好，麻煩你跟啦。OK 啊，冇問題。喂，你收工 happy 啦。留翻俾你捱啦。OK，拜拜。蘇怡。喂，做完 workshop 啦？喂你啊，記住唔好報嗰個咩課程住啊！點解啊？如果你唔喺香港，咪嘥晒啲學費咯。我點會無端端唔喺香港啫？咩人唔喺香港咧嚇？咪去旅行嗰啲咯。去旅行？總之遲下有人會有驚喜啦。你嘅意思係？頭先我咁啱得咁巧見到有人 check 緊機票咯。真嘅？你咪講真㗎？喂，我咩都冇講過㗎喎。咦，你冇玩我啦！死啦，咁我唔要去請假？假梗要請㗎啦，但係手信記住買。哦，你頭先自己話乜都冇講過喎，做乜要送禮物俾你啊？哦，識過橋抽板添啊！我要請假啦，拜拜。Vincent 真係咁問你？佢真係問你係咪仲未放得低阿 Sam？咁你點答佢啊？我冇答，因為我唔識點答。但係其實就算佢唔問，我都知道呢個問題一直都存在，只不過我逃避，我唔想面對。但係既然佢而家係有質疑嘅話，我唔可以再唔答，因為咁樣對佢好唔公平㗎。咁你咪坦白話佢聽咪得咯？最坦白嗰句就係，我根本唔肯定阿 Sam 係唔係就係答案。咁即係話，你叫阿 Sam 做啲嘢啦。我淨係知道，我唔可以答錯，因為我唔想再傷害 Vincent。點可以咁嘅啫？係就係，唔係就唔係。咁你咁樣拖泥帶水，對大家都冇好處㗎。我知我嚟係想唞氣，我唔係想你逼我啊。OK， 我唔係逼你啊，我都係為你好㗎，你知㗎。你整你咩？啲凳亂咁擺。哎呀！我女睇下。哇！你個衰女顧住我隻腳先得㗎。好彩唔係我隻腳咋，如果唔係我跛咗點去旅行啊？咁你都算有異性冇人性。咦？咩事咧？兩個嘈咩？Ruby 姐，我已經入咗紙請假㗎啦，聽日咧你就會收到正式通知。不過咧，我而家就同你口頭上講住先啦。做咩要攞㗎？咩事咁緊張？好緊要嘅，佢同阿 Sam 哥去旅行嘅。你同阿 Sam 去旅行？你行到啦，蘇怡，兩個人去旅行，翻到嚟咧感情好穩固。誒，Belle，你嚟咗啊？係啊。哇！我隻腳好痛。腳痛就上去捽下啦，嚟啊，幫下佢啊，蘇怡。唔得喎，張家知得啦，聽日覆你。OK？你 OK 我 OK 啦。嚟啊，行啦。哦。哎呀。係。喂。聽到啦，聽啦吧。人哋嘅二人世界啊，
嗱，我勸你咧都係唔好三心兩意亂咁諗嘢啦，一切都已成定局啦，係咪？其實 Vincent 啊，真係幾乎係全世界最好嘅男人嚟㗎啦，你要好好珍惜至係啊！我知道，如果因為我而影響咗阿 Sam， 咁樣對 Zoe 都好唔公平。我自己嘅問題，我自己會解決，OK？問你第一個問題啊，煮1隻雞蛋4分鐘，煮5隻雞蛋要幾耐啊？阿哥你答。20分鐘。都係4分鐘啊，5隻雞蛋一齊煮啊嘛，咁渣㗎你。阿嫂問你啊，魚缸裡面有8條金魚，死咗一條，剩翻幾多條？7條啦。8條啊，死嘅魚都係魚嚟㗎嘛。乜你哋咁㗎？都冇心答人哋啲問題嘅？做人啊，要追求答案精神先得㗎嘛。不過我仲有一個問題咧，係我自己想問㗎。其實你哋覺得咧，啲湯好鹹啊？係咩啊？我飽啦，慢食啦。其實咧，你同阿哥係咪有啲唔開心啊？唔係啊，我哋冇事啊。你哋呃唔到我㗎，我見阿哥依輪連手掌都冇掂下你。唔關你哥事，係我自己嘅問題。真係？大佬啊，你係咪因為成日炸會咧，所以嬲咗大嫂啊？講去邊啊你？細路女唔好咁諸事八卦啦。誒，其實生 BB 啲嘢咧，男女雙方都有責任㗎嘛。會唔會係因為你自己有問題，你自己唔知啊？不過唔緊要啦，呢啲嘢好多專家可以幫到你嘅。最緊要你唔好擺喺心裡面，攞出嚟同大家一齊解決啊嘛。唔係話解決就解決㗎，你乜都唔知，唔好煩我啦，好唔好啊？誒，其實如果你真係想生 BB 嘅話咧，仲有好多方法㗎啦。收聲啦！我已經好煩啦，你翻出去得唔得㗎？你咁大聲喝我做咩喎？人哋都係關心你啫嘛。我以後都唔會再理你啊！狗狗，咩事啊？大佬啦，由細到大都未試過咁樣俾佢學過㗎。你同佢講過啲咩？我咩都冇講過喎，我以後都唔會再講嘢㗎啦，唔會再係兩個啲嘢啊。就算 Vincent 講過啲咩都好，我相信佢冇心嘅。不如咁啊，我代佢向你 say sorry 啊！你唔好講啦，你都估怪怪咁。總之一句講晒啦，你兩個啲嘢我以後都唔會再理嘅。謝你啊！我同你數嗰啲嘢。你同我數啲嘢，我唔係好信你啫噃。咁你唔好理。你咪唔理咯。Vincent，唔好意思，我趕時間。你兩個啲嘢，我以後都唔會再理啊！做咩事啫？我大佬啊，佢哋兩個啲嘢你唔好再理啊，咪啱噴到你一面屁啊！但係 Vincent 不嬲都好好脾氣㗎，嚇？哼，好脾氣喎！講到佢兩公婆咧，咪唔係人咁品咯。佢兩個做咩啊？我諗唔關大嫂事嘅，係佢自己有事嘅啫。咩事啊？不可告人嘅事。咩不可告人啊？我懷疑佢唔知係咪有生理嘅問題，搞到自己心理變態。你講乜嘢啊？Coco 嗰個你哥嚟㗎。你唔知㗎啦，佢哋真係有啲問題㗎。我要你搭衫喎，我仲早咗10分鐘。啊，睇隻時間我做咗。不如叫嘢食好嗎？唔該你。你想食咩？是但都冇乜所謂。咁兩個 set lunch 啊。好啊。你約我出嚟有事啊？有事。
實你愛滋病嗰件事係解決咗咯。你想講咩啊？我今朝見過 Vincent， 我覺得佢有啲古怪，連 Coco 都係唔係，即係可能佢係細路女啦。佢覺得唔知 Vincent 想點。你哋係咪有啲咩唔妥？其實我作為一個朋友，有啲咩可以幫手嘅？講咩事？冇嘢唔可以解決㗎，係咪？好似上次嗰件事都係。其實我唔知道解唔解決得到，我淨想知道我哋 Adelaide 嘅決定係啱定錯。我覺得我哋大家要冷靜啲，因為已經係一個改變唔到嘅事實嚟嘅。你已經係靈太，由你識 Vincent 到你戴上嗰隻結婚戒指，你都係一心一意、真心真意鍾意佢嘅。再講你係信緣分嘅，你更加應該知道，你同 Vincent 先係一對嘅。雖然我哋喺埋一齊係一段好短嘅日子，但係大家都係認真，咁就已經夠。Yes。Sorry 啊，其實呢個係我嘅問題，唔關你事。你當我冇講過？唔係真係嘅，你抹晒佢，你當你咩都冇聽過。咩？Sorry 啊。咦？一個人啊？係。唔係喎，約咗人喎。冇假點去旅行？我攞緊假㗎，攞到假陪你去旅行，一定。攞到假先係咯。童話故仔公主嗰啲床啊？似啊，王子哥哥，從此王子同公主就好快樂咁瞓埋一張床咯。你個位真係唔見咗本畫冊啊嘛，氹埋佢開心啦。咁我諗公主有張靚床就唔再要本畫冊噶啦Sam， 喂，點啊？做唔做你啊？唔做。喂，飲唔飲茶？唔使啦，唔該。生果甜品嗰啲咧？有冇得閒㗎？都幾㗎，唔茶唔水咁，俾啲音樂你聽下嚟，不如？喂，係咪真係唔阻你㗎？唔阻，都唔知有冇搞錯，咁唔細㗎，冇嚟搭霎嗰度。係啊，我覺得有個細佬幾好啊，可以傾下偈。以前我哋真係咩都可以傾㗎。
而家都可以傾㗎。我知你為我做咗好多嘢，好多親兄弟未必做得到。做咩事啊？講。冇啊！我想大家坦白啲傾下偈。哇！哥啊 Vincent， 我真係好想。你等一陣啊！乜嘢事啊？我好似食翻咗老豆啲嘢啊！你坐咗我落去睇下，一陣上嚟。有冇搞錯？你冇搞佢啲嘢啊！啲嘢捐就俾我搞啦。Sorry， 繼續。哇，啱啱我朋友 call 話有急事，下次再傾。我同你講咗咯，做人正開正閉，咁會 easy 啲㗎。我唔想自欺欺人，因為我見到佢已經自欺欺人。佢兩個明明就有感情嘅，但係夾硬抑壓自己喺度扮冇嘢。喂，就為咗一本咩童話畫冊？喂，你有冇諗多咗啊？唔單止係本畫冊㗎，係事實擺在眼前。阿比懷疑自己有事嘅時候，第一個揾阿 Sam 唔係揾我。或者佢咪有心咧？係有心就已經係最真㗎啦。感情嘅嘢好抽象㗎，大家遇到考驗嘅時候，就自然分到輕重。而家好明顯，阿 Sam 喺阿 Bell 嘅心目中嘅份量係好重，甚至重過我。佢中意過阿 Sam， 你知㗎喎。佢嫁俾你嗰陣，佢仲係中意阿 Sam， 你亦都知㗎喎。係你自己講過㗎嘛，總有一日會感動佢㗎嘛。呢場仗你不嬲都預咗輸嚟打㗎啦。我唔係唔明啊，我係唔甘心啊！當咁長時間嘅相處，咁耐嘅感情，真係冇辦法贏得翻。呢個問題，除咗阿 Bell 可以答到你，冇人可以答到你。咩啊？我哋唔好再避好。個問題既然我問得出口，我真係好希望會有個答案。我最希望你俾我嘅答案就係我諗多咗，我胡思亂想。但我亦都會有心理準備。你所講嘅答案唔係我所諗。But anyway， 無論個答案係咩都好，我真係好想清楚明白。做夫妻又好，唔做夫妻又好，做人最緊要坦誠，自欺欺人對邊個都唔公平。我知道，你用最大嘅量度嚟容忍我，但我亦都知道呢個答案對我哋兩個人嚟講係好重要，係會影響我哋嘅一生。睇我反反复复，我諗咗好耐好耐，但係我好大壓力啊！我一想諗清楚，我而覺得好混亂。但如果你想我答你，我只可以答你，我真係唔知。或者冇答案已經係個答案。真係唔知，我真係唔知。
阿 Vincent，我喺度恭喜多你一次先，因為嚟緊你就會第一次飛 Captain 㗎啦。Thank you。因為工作崗位唔同，工作嘅時間調配亦都可能有改動。我理解嘅。因為 Sam 暫時飛唔到，咁有啲機長係退休，公司決定派你飛長途航線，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。使唔使同阿 Bell 講聲啊？因為你有排都陪唔到佢嘅喎。我會有適當安排嘅。Good， 係咁決定。如果冇咩，我翻轉先。啊，仲有個好消息，阿 Sam 已經正式獲選為香港嘅傑出青年。都係好消息喎。嗯。記唔記得當初係你提議飛揚做嘅提名人嘅？而家 Sam 咪贏咗，你係佢好朋友，我諗頒獎嗰日由你介紹佢係最恰當。係啦，第二組啦。係 Mandy， 好啊，有啲緊張，唔使咁緊張，慢慢得㗎啦。點啊？我頭髮 O 唔 OK 啊？哦，You look good，真係。喂，睇下我頭有冇亂到？不嬲都咁靚㗎啦。爹哋媽咪啊，你哋唔好咁緊張啦。點同啫？而家係我個仔李阿哥獲選傑出青年噃。我哋唔係緊張，我哋高興啫嘛，係咪？係，Philip。係 Harry。Kenny，你好。點啊？咁講咩好咧嚇？你諗到乜嘢講咩得㗎啦？哦，咁啊，講下我哋對個仔嘅感受啊。用心講咪得咯。哇！我講得唔錯啦，係咪？我話阿峰講得好啊，真啊！都話係心估佢講嗰句咯。其實差唔多噶啦，唔該晒你哋。唔使客氣，不過你放心啊，我冇同阿 Sam 講話我哋知㗎。媽咪啊，依個已經唔係秘密嚟㗎啦。 No， 我哋講嘅全部都係秘密。係啊。See you later。一陣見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係啦，第三組嘉賓啦，咁耐嘅。啊，呢個 Vincent 咁耐仲未到。Vincent。唔好意思啊，遲咗啲。係咪好朋友得獎激動到唔知醒咧？好朋友攞到獎，無論點都係值得高興嘅。咁啊，準備啦。Vincent 啊，依邊啦。唔該。Vincent 啊，作為唐奕森嘅好朋友，對於佢今次獲選成為香港傑出青年，你有啲咩想同大家分享下？唐奕森即係阿 Sam， 我小學已經識佢㗎啦。我記得我識佢係因為我喺學校操場踩爛佢架紙飛機，佢當時冇嬲我，佢仲教我點樣接一架紙飛機先至可以飛得又高又遠。當其時我哋大家都冇諗到，有朝一日我哋會揸住一架真飛機喺天空上面飛。阿 Sam 係香港培訓出嚟嘅第一個華人機長，佢喺事業上邊嘅卓越成就，大家有目共睹。佢可以成為今屆傑出青年，絕對係實至名歸。其實講到傑出，我除咗欣賞阿 Sam 喺事業上面嘅成就，我覺得佢嘅為人都好值得我哋表揚。我記得我細個，我睇過老師喺阿 Sam 嘅成績表入邊寫嘅評語。入邊有兩個形容詞，一個係 compassionate， 另一個係 considerate。我識咗阿 Sam 20幾年，我睇翻佢嘅為人，冇錯，有愛心、有同情心，識得關懷人、識得體諒人，呢啲絕對係阿 Sam 最可貴嘅優點嚟嘅。而且佢好關心社會，佢會救急扶危。我冇記錯嘅話，佢喺飛行救傷隊入邊做義工，起碼超過10年㗎啦。佢仲好關心人，佢永遠都係諗咗人哋先，最尾先諗佢自己。如果你唔識佢嘅，你可能會覺得佢木口木面，冇乜表情。你真正認識佢嘅話，你會知道佢係外冷內熱。你會睇到
佢可以為咗朋友孭鑊，食死貓，俾人誤會，佢唔去解釋嘅。佢可以犧牲自己去成全朋友，最後佢對住你，亦都可以扮作若無其事咁。所以我覺得阿 Sam 嘅傑出係在於佢嘅為人，在於佢嘅情義。佢對朋友絕對係有情有義。我喺呢度好想衷心講一句，我好慶幸認識到一個好似阿 Sam 咁嘅朋友。我以認識阿 Sam 呢個朋友，感覺到自豪同埋驕傲。恭喜你，阿 Sam！有啲咩好睇咧？你覺唔覺得呢度好似人生嘅縮影㗎？你睇下，呢度有悲歡離合，有聚有散，有緣嘅咧就可以白頭到老，冇緣嘅就擦身而過，緣來緣去。你係當局者嘅時候，你根本有好多嘢睇唔清楚㗎。你只要抽身做旁觀者，你望翻轉頭，你先發覺。有好多嘢原來唔係自己控制到。你嘅意思係？我意思係話好多嘢冇話啱定錯嘅，只要努力過、盡過力，結果係點根本冇得勉強嘅。用平常心去睇闊啲、睇遠啲，你就會知道原來悲歡離合都係啲好平常嘅事。做乜你今日好似好多感觸咁嘅？係咩？我反而覺得自己今日一身輕鬆晒喎。你係咪有嘢想講啊？有好多嘢唔使講嘅，到你要明嘅時候，你自然會明。有冇試過想用手捉住啲海水啊？我諗你帶我出嚟，唔係淨係想講海水啩？我係想話，有啲嘢捉唔實就係捉唔實嘅，就算你幾努力想捉實佢，都唔會捉到。Vincent，我終於明白啦，冇得勉強嘅。就算我幾唔捨得、幾唔願意都好，得唔到就係得唔到，我唔會怪任何人。但我希望你都唔好怪我，唔好怪我放手放得咁遲。你記唔記得呢條手鏈？呢條手鏈我跌咗2次，2次都係阿 Sam 執到。但係如果我同阿 Sam 都係有緣，應該係第3次都係佢執到先至係。但係偏偏第3次係你執到翻嚟俾我，咁即係話我揀你唔會有錯。你知唔知條手鏈第3次都係阿 Sam 執嘅？唔係啊，第3次係你套住公仔俾翻我㗎嘛。係阿 Sam 執翻嘅，佢將條手鏈交俾我，叫我俾翻你。如果真係阿 Sam 執到，咁即係？咁即係 Sam 先係同你真正有緣，佢先係真命天子。既然我同你嘅緣分喺阿 Sam 解放喺我手上，即係唔屬於我。所以如果係錯嘅，就唔好俾佢錯落去。如果你問我咩叫錯，咩叫做啱，我真係唔知，我只知道我唔想咁樣。或者緣分嘅嘢係好抽象，係信唔過咧。就算緣分係信唔過，都應該信事實咯。事實而家係發生咗事，你去揾阿 Sam，你唔係揾我。我講咗對唔住。感情唔需要講對唔住。
你心入邊想嘅，你自然就會做得出。呃都係呃唔到你自己嘅。而家事實上喺你心目中，我嘅份量始終比唔上阿 Sam。如果俾佢第二個，我會好唔甘心咯。但係而家阿 Sam，我覺得係值得嘅。我唔知，我乜都唔知，我唔知我想唔想咁樣，我唔知點解會咁樣做，我唔知我腦裏邊諗緊乜嘢，我心究竟想點樣，但係我淨係知道，我永遠我都係唔想出嚟。我明嘅，我真係明。我唔想出嚟。既然你而家咁亂諗唔清楚，唔緊要，你慢慢諗啊。所以我覺得大家分開下，冷靜下，諗清楚對大家都會好啲啊。入唔入得嚟？唔鬧人咪俾你入嚟咯。sorry 咯，俾你鬧翻啦。我先冇咁小氣嘅。我知你係關心我同阿 Bell 先會咁嘅啫，我唔應該發你脾氣㗎。得啦得啦，你唔好講啦。你一係咧就臭脾氣，一係就長氣又沉氣。咁多你咪去邊啊？冇啊，諗住帶翻澳洲送俾爹哋媽咪咯。你翻澳洲咩？冇聽你提過嘅。嬲緊你啊，咪唔同你講咯。仲話唔係小氣喎，自己撐埋晒自己。咩啊？我啊攞咗員工特平機票，都係後補嚟嘅咋，所以啱啱先知。你講笑咋，唔俾你去咩？喂，不如咁啊，你同阿嫂 join 埋一齊去啊！我飛完意大利應該 OK 嘅，但阿 Bell 你唔使預佢啦。點解啊？你哋兩個真係有意啊？遲下你咪知咯。都唔知你兩個搞乜鬼？哇！仲有咁多餸嘅，阿哥你親自下廚添噃。咁麻雀一餐啊嘛，食飯啦。咩最後一餐啊？我意思係話，我以 First Officer 身份煮嘅最後一餐。聽日有飛 Captain 啊嘛，好巴閉㗎。你唔好知我再做下4煮飯洗衫，呢條圍裙咧都功成身退啦。唉，煮飯洗衫啊，不嬲都大嫂做開㗎啦。所以咪要學下自己照顧自己咯。你都係啊。做咩又燒埋我個檔啫？人會變，好多嘢都會變，學下點去適應。你啊就真係好似變到Sam哥咁樣啊！
成日都咁多道理講啊！我點為阿 Sam 啫？大嫂，做咩成晚都粒聲唔出咁啊？唔係咁食飯顧住講嘢會胃痛噶嘛？咁你又邊有食啫？又唔見你扒飯，又唔見你夾餸。係咯，我咁得閒都等第二餐先啦，煮咗成擔心機㗎。嚟啊，俾下面啦。我後日就飛澳洲，阿哥咧，你仲應該喺意大利喎。咁我哋要翻嚟先至見咯。你翻嚟會再見㗎？有緣一定會再見㗎。飛埋轉羅馬，我會搬出去㗎啦。我諗俾多啲空間大家，對大家都會好啲。我哋真係唔可以當咩事都冇發生過咩？你可以咩？同情同愛情㗎，你忠於自己嘅感受，先係對愛情最大嘅尊重。一段感情可以 work out，冇話邊個錯，亦冇人會知道第二段感情唔會比第一段感情更加精彩。所以放鬆啲，睇遠啲。我有個最後嘅要求。我可唔可以拖住你嘅手瞓一晚？因為最後一晚喺張公主床度，我想有個開心啲嘅回憶。我淨係知道，過咗今晚，所有嘅嘢都唔會一樣。變幻原是永恆啊嘛，個個都有得唱啦。冇諗咁多，今晚我哋一齊發個好夢。競技場如同宏大佈景，可惜我未盡情，無能為力高興。大教堂鐘聲都夠好聽。每個機師當知道佢哋出 trip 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會爭取最多嘅時間去休息同埋睡眠。而喺長途機上面咧，我哋更加會輪流休息，確保每個機師咧都有足夠嘅精神去繼續工作。而喺航班起飛之前嘅10個鐘頭裏邊咧，我哋更加係唔會飲酒嘅喎。咁我哋咁專業啊，下次你搭飛機嘅時候可以大覺瞓啦。我卻為了他佔動更多，即使世界